新界主場由我主場，歡迎嚟到建黨百年特備。如果我有100年系列，我係曾興龍。100年算唔算一段好長嘅時間？如果放喺中華文明歷史5000年入邊，相對嚟講又唔算好長喎。對中國共產黨嚟講，中國共產黨就可以利用100年嘅時間，喺中國由建黨到成立新中國，再帶領人民走到中華民族偉大復興嘅道路上邊，生活質素大幅改善，成就非凡。如果我有100年，可以點樣善用呢？我想話俾大家知道，我哋平時所掉嘅垃圾喺大自然分解所需係好長嘅時間嘅。如果你係100年前掉嘅汽水鋁罐，就要喺100年之後先啱啱好分解完成。膠袋就要1000年，發泡膠要1萬年，而玻璃樽咧就需要到100萬年。所以咧，環保教育推廣係真係10年樹木100年樹人嘅工作㗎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中國共產黨喺生態環境保護事業嘅成就。中國國土面積大約960萬平方公里，疆域東西跨越62度5個時區，大約5200公里。而且中國係世界上生物多樣性最豐富嘅國家之一。喺新中國成立之後，我國嘅生態環境保護事業從萌芽起步到蓬勃發展。尤其喺18大以嚟，以習近平主席為核心嘅黨中央謀劃咗一系列具有根本性、長遠性、開創性嘅工作，繼續推動我國嘅生態保護。具體係體現咗以下5方面嘅。第一係喺戰略部署不斷嘅加強。70年以嚟，我國先後提出並確立保護環境為基本嘅國策，可以持續發展為國家嘅戰略，建設資源節約型同埋環境友好型嘅社會。生態環境保護嘅戰略地位不斷提升，特別係喺18大以嚟，生態文明係寫入咗憲法同埋黨章入邊嘅。生態環境保護從來係冇好似今日咁重要同埋突出嘅。第二係國際合作不斷嘅擴大，我國批准實施30多項同生態環境有關嘅多邊公約或者協定書。18大以嚟，我國積極參與全球環境治理，率先發布《中國落實2030年可持續發展議程個別方案》，引領全球氣候變化談判成為全球生態文明建設嘅重要參與者、貢獻者同埋引領者。第三係體制改革不斷嘅深化，從喺1974年國務院環境保護領導小組正式成立，到1988年成立國務院直屬嘅國家環境保護局，1998年升格為國家環境保護總局，再到2008年成立環境保護部，成為國務院組成嘅部門。2018年3月組建生態環境部，統一行使生態同城鄉各類污染排放監管同埋行政執法嘅職責，並整合組建生態環境保護綜合執法隊伍。生態環境保護嘅職責更加強優化同埋強化嘅。第四係自然生態保護更加健全。我哋國家建立咗2750個自然保護區，其中國家級係有474個。自然保護區嘅總面積係高達147萬平方公里。如果計埋我哋國家其他嘅自然保護嘅地，係一共有11029處，呢啲嘅面積加埋一齊係佔到陸域嘅國土面積嘅18%。即係話咧，我哋提前實現咗聯合國生物多樣性公約提出保護地面積達17% 嘅目標嘅。第五係生態嘅狀態實現咗由局部嘅改善去到總體嘅改善。全國嘅森林覆蓋率咧已經由新中國成立之初僅嘅8%提升到目前嘅22.96%。仲有一啲監測資料顯示啊，近喺20年嚟，我國新增嘅植被覆蓋面積佔約全球新增嘅總量嘅25%，係位列全球之首嘅。新中國成立以嚟，喺黨中央國務院嘅領導下，喺全國人民嘅不懈努力奮鬥下，環境保護同埋生態文明建設取得咗重要嘅成績。但必須要明白，環境保護工作面臨嘅形勢依舊嚴峻，仍然存在諸多嘅問題以及挑戰。我相信堅持人與自然和諧共生，樹立實行綠水青山就是金山銀山嘅理念，可以讓我哋中華大地天會更藍、山更綠、水更清、環境會更優美嘅。中國共產黨善用咗100年嘅時間，推動咗國家嘅生態環境保護。如果我有100年嘅時間，我會把握時間去進行環保教育推廣。新界主場由我主場，我係曾興龍，我哋下期見啊，拜拜。